點解我哋係需要保胎呢？肯定係有一定嘅原因喺度嘅。當時估計你呢啲成日有啲胃腸方面嘅問題啊，呢啲嘅話都有可能會刺激個子宮啊，引起宮縮啊，呢啲有關係。早孕期嘅保胎呢，我哋就分普通保胎同埋精準保胎兩種方式嘅。普通保胎呢，就係發現驗血嘅指標唔好啊，或者媽媽有啲咩症狀啊，或者 B 超嘅情況唔好啊，呢啲睇缺啲乜嘢，醫生就補啲乜嘢，同埋有出血我哋就止血，有肚痛我哋就抑制下你嘅宮縮啊，等你冇肚痛啊咁樣止，或者 B 超唔好，醫生又通過一啲普通嘅方式去處理咁樣止。精準保胎嘅話呢，我哋就係好似你之前咁樣止，我哋覺得呢個指標唔係好靚，普通嘅保胎起唔到作用嘅前提下，我哋就會相應嘅檢驗室查啲指標，睇睇呢啲指標有冇問題，咁針對性嘅用啲藥啊咁樣止，咁效果呢就比普通嘅保胎呢仲要好好多。所以如果係普通嘅保胎方法處理唔好嘅話呢，我哋就快啲啟動我哋嘅精準保胎咁樣子先可以保證呢個效果嘅。